對語消都好劣滑，又好整用冇筆嘅。我哋做到一風堂嘅拉麵真係冇得輸嘅。大家好，我係 Alex， 跟住條片係大 project 啊！我會同大家分享成大全日空航空公司 ANA 嘅商務艙 The Room， 日文就叫做 Zalumu。今次嘅目的地係美國嘅紐約，我會帶大家睇下 Zalumu 嘅客艙設備、座位舒適度、餐飲同服務水準如何。而我哋去紐約嗰程機就好 lucky 啊，竟然搭到同寵物小精靈聯名嘅 ANA 航班，有得同比卡超一齊搭飛機。而回程當日就咁啱係我生日。空中服務員俾咗好多驚喜我，所以內容豐富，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唔好錯過我哋嘅獨家內容啦！早晨啊，而家係朝頭早8點鐘，我而家已經嚟到呢個羽田機場嘅 Terminal 2，咁就準備去 check in 啦。扶手電梯上嚟咧，一轉左已經見到呢一個 ANA 全日空航空公司嘅 lounge 啦。一入到嚟 lounge 就感覺到日式自然風格，明亮寬敞，有好大塊嘅落地玻璃睇到出邊嘅飛機同跑道。用餐、商務、休息各種區域設備齊全，空間感十足。咁就有啲沙律啦，同埋有啲早餐嘅煎蛋啊、炒蛋啊、炒蔬菜啊，同埋啲香腸嘅。咁其實講真就唔係咁特別咯，因為啲嘢食選擇不多，咁可能啲人覺得會係貴精不貴多啦。咁都可以咁講嘅。你呢度最出名就係拉麵啦、豬骨拉麵同埋咖喱飯嘅蔬菜咖喱飯。嗱，咁呢個就係拉麵同埋咖喱飯啦。咁其實拉麵咧又好細碗啊，薄薄地嘅，有2塊豬肉嘅。咁見到啲湯就好濃厚啊。咁試下啲麵先。我自己就覺得比較鹹咗啲啊。好，跟住咧就食呢個咖喱飯啦。其實咖喱飯佢都嗰個唔係好多嗰量。即係平時正常你去餐廳叫嘅差唔多一半啦，可能佢諗住你唔係食得咁多。甜甜地啊，因為日本咖喱飯咧都係偏甜多啊，幾易入口，可能大人小朋友都會中意食嘅。食完嘢仲有少少時間，諗住去沖個涼，順便帶大家參觀下沐浴室。咁沐浴室同拉麵一樣，都可以用手機預約嘅，好方便。如果你唔想用手機預約，沐浴室入口仲有部機可以俾你預約嘅，一樣咁方便。攞到呢塊有沐浴室編號嘅籌，就可以入去沖涼啦。好啦，咁我就俾大家睇一睇呢個 ANA 全日空航空嘅 lounge 嘅沖涼房。咁見到呢度好乾淨、好整潔啊，果然係好日系公司啦。咁呢度有洗手盆啦，有個鐘啦。咁雖然佢冇話明係你沖涼係要限你幾多時間，但係一般咧就沖半個鐘頭左右啦。咁呢度有呢個空調嘅溫度調節，呢度有呢個護膚品啊，雪肌精，日本名牌。仲有一啲其他嘅備品啦，啲梳啊、浴帽啊，跟住有風筒啦，跟住呢啲朗口杯，有紙巾，咁呢度有呢個免治馬桶啦，日本嘅特色。咁呢度有毛巾用膠袋已經入住咗，咁呢度有塊地巾啦，就係鋪落地下嘅。咁呢度見到呢一個浴室都好乾淨啊，好乾淨企理，地下係乾嘅。貴賓室裏面仲提供各式各樣嘅日本名酒，當然亦唔少得咖啡、茶同汽水啦。好啦，時間差唔多，準備去登機啦。哇！咁今日非常之幸運啊，可以坐到呢一個 Pokemon 航班啊。咁呢個係 ANA 同呢個 Pokemon 小物小精靈合作聯營嘅一個航班啦。咁見到機身上面咧就畫滿咗呢個寵物小精靈嘅人物嘅。今日就非常之 lucky 啦，可以坐到呢班機。
今次乘搭嘅 ANA 航班 NH110 由東京羽田機場直飛紐約金乃迪機場，飛行時間13個鐘，機型係波音777-300ER 商務艙炸擼門，一共有64個座位，座位係以1-2-1排列。佢嘅特色就係前後方向組合大門嘅房間型座椅，實現咗商務艙中最大嘅個人空間同私隱性。每個座位都可以直接通往走廊。座位上面就已經放置咗一啲備品啦，呢度有個 cushion 係藍色同灰色嘅，似翻 ANA 嘅顏色啦。咁一個枕頭嘅，枕頭下面咧就放咗一張羽絨被啦，同埋一塊床墊。呢度有一對拖鞋，跟住呢個係防噪耳機啦。最後有一個過夜包嘅，咁我哋睇到呢一個過夜包係一個英國嘅品牌嚟嘅喎。咁呢個炸擼門嘅安全帶咧係比較特別啲嘅，佢係有2條綁住你嘅。首先呢個係第一條啦，你扣住你嘅腰嘅。咁呢度另外一條啦，呢度一條好似嗰啲坐過山車嗰啲咁嘅安全帶咁樣啦。咁再扣住呢邊嘅。咁佢起飛同降落咧，空姐係要求你一定要咁樣綁住嘅。ANA Inspiration of Japan。ご搭乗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Welcome on board. 機内の安全についてご案内します。必ずご覧ください。 Please pay attention to the following safety instructions. 手荷物は重ねないように座席の上の物入れまたは前の座席の下に収納してください。手荷物が滑り出る恐れがあります。Please place your baggage in the overhead compartment or under the seat in front, and do not stack items on top of each other, as they may fall out. 通路や非常口付近には手荷物を置かないでください。Nothing should block the aisle or exits. 離陸・着陸の際は座席とテーブルを元の位置にお戻しください。Return your seat and table to the original position for takeoff and landing. ベルト着用サイン点灯中並びにお座りの間はシートベルトを常に着用してください。揺れに備えシートベルトは腰の低い位置で緩みのないようお締めください。Keep your seatbelt fastened tight and low at all times in case of turbulence when the seatbelt sign is on and whenever seated. 外す場合は金具の片方を持ち上げてください。To unfasten, raise the flap. ショルダーベルトが設置されている座席があります。ショルダーベルト先端のフックをシートベルトの金具にかけてください。If your seat has a shoulder belt, please attach it to the seat belt. 外す場合は先にショルダーベルトを外します。To unfasten, undo the shoulder belt first. 我哋睇下呢個炸擼門裏面嘅設備有咩咁特別啊？咁啊，而家飛機已經喺高空飛行啦，咁我見到個咧都閂埋道門啦。咁其實呢度係2粒掣嘅，你撳完咗之後咧，佢有塊夾板啊，一個係向上，一個係向左嘅，咁就閂埋咗咧。咁就而家就係真係一個好似一間房咁樣個空間，所以叫炸擼門啊。中間有條罅嘅，我估係方便啲空姐咧，可能關心下你裏面需唔需要佢服務嘅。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呢一部機嘅芒咧就好大個，有24寸嘅。我見到呢度提供好多種語言啦，咁我最欣賞就係佢提供繁體中文啦，非常之方便。咁同埋咧就佢可以連結你嘅 ANA 嘅 Apps 嘅。我哋今日繼續啦，可以見到佢裏邊有提供好多娛樂設施，有電影啦。咁呢度電影咧，我覺得就選擇好多啊，特別係啲西片啊，佢有成100幾套咁多。咁最重要咧就係好多電影有提供一個中文字幕。另外，我睇翻呢度窗口啊，佢呢個窗咧其實佢可以落面嘅喎，佢2層。第一個咧佢就攞層薄面，第二個咧就係一個遮光板嚟嘅。我覺得呢個設計都好人性化。跟住呢度咧有呢個餐飲嘅燈啦，餐飲嘅照明啦，開完之後咧就會照住你個餐呢個都唔得意，考究。另外下面有個鈎仔啦，俾你掛衫嘅。呢個下面就係餐台，咁呢度扯出嚟，
斜到你心口啊，跟住咧就打開佢，你見到個餐台係好大啊，好大張台，我哋幫你放嘢食啦。咁隔離有一個好細嘅收納空間，你可以將啲手機啊，或者係啲耳機啊、充電寶啊都放入去嘅。咁呢度仲有個櫃仔啦，呢度儲藏櫃咧，你打開佢，裏邊有一塊鏡，咁啊方便啲女士可以喺度化妝啦。呢度旁邊呢度咧就可以俾你放一啲你嘅私人物品啊，啲 iPad 啊、文件啊都可以放入去嘅。咁呢度下面就有呢個USB 插電嘅，仲有呢個8個插頭啦。呢度隔離有個 HDMI， 唔知點解呢個封唔到，因為壞咗啦。跟住下面咧，就見到有呢一個座位嘅調節器啦。呢度可以撳個掣咧，佢會有唔同嘅角度㗎，好似你食飯嗰陣時嘅角度啦，同埋你瞓覺嗰陣時，你撳一個掣咧，佢自己會幫你調節嘅。呢度調前調後，跟住隔離有個電視機遙控啦。呢一份咧就係餐前小食盒，見到呢度有啲凍肉啦，有啲乾果，跟住呢度有一塊即係個芝麻餅啦。因為呢一班機係從呢個Pokemon連嘅，所以佢一啲餐紙咧都係印咗喺Pokemon嘅圖案嗰度啊。咁呢個係今日我點咗和食嘅頭盤啦。呢度有吞拿魚刺身，跟住呢度咧就有呢個帆立貝煮茄子。都係啲凍菜嚟嘅。咁呢度有煙鴨胸啦，雞蛋手卷啦，同埋呢度有粒鮑魚仔嘅。我哋去睇下粒鮑魚仔先。佢放咗啲好似啫喱咁嘅物體裏面嘅，有粒鮑魚啦。試下呢個鮑魚先。呢個華沙比風味嘅，煮得幾腍喎。帆立貝煮得好入味嘅。咁呢度有魚生咧，佢俾咗個補咗醬油。好甘啊！呢個吞拿魚。同呢個地面嘅餐廳食嘅刺身一樣好新鮮，鴨胸裏邊咧係捲咗一啲洋葱咁，食落口咧係好爽啊，好嚼。有粒海蝦啦，呢個蝦好新鮮啊！呢個今日嘅主菜豚角煮。跟住咧就蝶魚，咁就配一啲時蔬啦，有啲南瓜啊、菠菜啊、番茄啊，跟住有蛋卷啦，跟住呢度有白飯、免治湯，同埋一啲熱菜嘅，我哋俾你配飯食嘅。豬肉煮得幾嫩滑啊，都係脂肪同呢個瘦肉咧分佈得幾平均。呢個水準都好高啊！咁條魚燒得好嫩滑，入口即溶，冇骨嘅。好啦，甜品嚟啦！呢個係士多啤梨慕斯，咁呢度有水果啦，跟住就俾咗杯綠茶我嘅。佢下面係有呢個提子嘅喎，上一層就係士多啤梨慕斯，下層都係提子嚟嘅。好食過呢個唔甜啊！水果啦，水果就係一般嘅雜果啦，有奇異果啦、菠蘿啦同埋西瓜嘅。咁
打開咗個過夜包咧，其實發現裏邊嘅嘢唔係好多嘅咋。佢有一支潤唇膏啦 Aveda 嘅，跟住有一支係 body lotion 啦。裏邊咧就係得兩支呢一個護膚品嘅，咁跟住有一個袋啊。咁呢個環保購物袋咧就其實幾靚嘅，天空色同呢個全有空嘅佢嘅 logo 嘅顏色咧好匹配啊，同埋幾實用啦呢個。當然佢有提供拖鞋啦，拖鞋裏邊咧佢有放咗一個咁嘅鞋抽。咁啊，日本人做嘢細心啦，知道你着鞋唔方便，就整一個細細個嘅鞋抽俾你，方便你着鞋啦。咁有啲朋友覺得奇怪，點解嗰個過夜包裏面咧都冇呢個日用品嘅牙刷、牙膏啊、耳塞啊、眼罩？其實嗰啲嘢咧就有啲就放咗喺洗手間，有啲你可以問空姐攞。其實我都覺得 OK 嘅，咁就唔需要將嗰個過夜包賺到爆晒嘛。嗱，而家咧飛機已經航行咗3-4個鐘啦，咁而家入嚟呢個洗手間檢查一下，咁仲係好乾淨啊，成個狀態都好乾淨，地板都係乾嘅，冇水漬喺度嘅。咁呢度台上面都係冇水漬嘅，好乾淨，即係抹過嚟咯。即係空姐係非常頻繁地喺度清潔呢個洗手間。咁呢度有一啲清潔用品啦，抹面嘅濕紙巾啊，漱口水啊。呢度有紙巾啦，咁其實嗰個洗手間比較細啲嘅，相對於一個呢個商務艙嚟講，咁呢個就係一個日式嘅馬桶啦。呢度有呢一個編織馬桶啦，即係典型嘅日本常見嘅馬桶喺度嘅。其他呢度有俾BB 仔換片嘅地方啦。咁呢度有一塊大鏡，可以俾你照到自己嘅。上面呢度就有一個衣架，可以俾你勾住啲衫啦。食完嘢，去完洗手間，鋪好張床就可以瞓覺啦。因為我見到空姐好似好忙咁，就自己 DIY 啦。如果有需要，空姐當然都會好樂意幫你鋪嘅。另外，好多人都唔知，其實 ANA 嘅長距離飛行航班係有提供睡衣嘅，只要你問空姐攞，就會俾你噶啦。因為時間關係，我就去洗手間換咗出嚟俾大家睇啦。藍色加灰色嘅睡衣，我覺得都幾靚喎。呢個時間見到大部分乘客都關咗門，基本上就咁企喺度，係見唔到裡面瞓緊覺定睇緊戲，私隱度好高啊！咁鋪好晒個床鋪之後咧，咁呢度咧就可以準備瞓覺啦。頭先咧，就問空姐咧攞咗呢個 eye mask 啦，跟住咧仲有呢個耳塞啦，同埋另外我發現咗一樣好得意嘅事喎，就喺呢一個安上面咧有一個功能咧叫做座椅調整設備啊，可以話咩？當座椅前或入睡位置時咧，可以減弱機艙噪音。呢個好似好得意，雖然我唔知佢嘅原理係乜嘢，不過可以試下啦。咁見到呢度咧，閂咗門之後咧，呢度就完全係一間房嚟噶，所以咧唔怪得之叫炸 room 啦，咁啊真係名不虛傳嘅。好啦，我而家瞓一陣先，你陣間瞓醒咧就叫個一風堂拉麵食。好啦，我而家收俾阿晒。你諗下，當人哋航空公司嘅商務艙啊，都喺食緊杯麵嘅時候啊，坐呢個全日空嘅商務艙可以食到一風堂嘅拉麵，真係冇得輸啊！喺呢個1萬尺高空啊，可以食到呢個日本出名嘅拉麵嘅，而且味道啊仲係好好。佢豬骨湯好濃厚，雖然咧佢餐單上面寫呢個係素食啊，但我唔知點解佢素食咧都可以整到咁好味嘅。食完拉麵，再嚟一杯哈根達雪糕先。一路食雪糕，一路睇戲，真係快樂不知時日過啊！見到窗外唔知係黃昏定黎明，但係又到咗我食早餐嘅時間啦。好啦，而家咧我早餐嚟咗啦。今日嘅早餐咧係呢個可麗餅嘅蛋，同埋有啲腸仔啊、薯角啊，買一啲雜菜嘅。咁腸仔都 OK 啊，好食。熱辣辣，
食完早餐冇耐，又屙打咗杯 protein 乳酪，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啊！飛機仲有1個鐘左右就降落，空姐派咗寵物小精靈嘅禮物包俾我哋，等我睇下裏面有咩先。呢度呢就有一張乘搭證明書，咁上面就印咗寵物小精靈嘅 ANA 嘅航機嘅圖案啦。咁就呢度有一個比卡超嘅俄馬摩尼護身符，後面就有 ANA 嘅 logo。另外最後咧就有一張貼紙，咁呢張貼紙你可以攞嚟貼喺行李篋度啦。咁就呢3樣嘢嚟嘅禮物包裏面有。時間過得好快，話咁快就要落機啦。唔知點解覺得13個鐘嘅飛行時間唔係好夠喉，坐多10個鐘都完啊！今次嚟美國紐約，我哋會去逛中央公園，食龍蝦海鮮放題。下一條片會有詳細嘅介紹。跟住落嚟，我會同大家繼續分享回程嘅班機。回程嘅時候更加有好多意外嘅驚喜，請大家要繼續睇落去啊！回程嘅航班係 NH159，凌晨2點鐘出發，依家係1點25分，開始準備登機啦。我其實都好眼瞓啊，不過為咗拍片俾大家睇，我會努力堅持捱到最後一刻嘅。咁呢個回程嘅航班呢，就坐中間嘅2個位啦。咁中間2個位呢，就係黐埋一齊嘅。咁但係咧呢度呢，就見到一塊板，呢塊板呢，就可以將佢升高嘅。升高咗之後呢，就會同隔離咧就隔開咗，咁就會多咗呢個私隱度啦。咁頭先登咗機之後咧，空姐咧就同我講咗生日快樂嘅，因為今日就係我生日嘅。咁就見到呢個座位上面咧已經係放咗一個小禮物啦，同埋一張生日卡嘅喎。咁呢邊寫住咧就祝我生日快樂啦，同埋希望我今次嘅呢一個坐 ANA 嘅航班咧，會有一個快樂嘅回憶啦。咁就全部都係手寫嘅，咁就冇日本人嘅作風啦，日本公司嘅作風啦。咁呢度一樣都有支水啦。咁呢度有一個小禮物，陣間我拆開嚟睇下咩嚟嘅。咁就我都好好奇呢一個唔知係咩嚟嘅咧。我拆開呢個絲帶先，包得好靚，呢個係我係咁大個仔第一次坐飛機收到呢個空姐嘅生日禮物啊！呢個有個咩 ANA Original Aroma， 咁係啲香薰嘢嚟嘅，應該係嘛？應該係擺到個鼻嗰度俾你醒神下，坐飛機坐得耐。就呢度有一塊小毛巾、迷你毛巾啊，迷你毛巾。打開嚟睇下先，好得意喎！呢個有個 ANA 嘅 logo 嘅小毛巾啊！呢個好有紀念價值，呢個好中意嘅，好歡喜呢個，呢個好開心。跟住呢度有個 eye mask 啦，呢個就比較普通啲啦。呢個咁呢度仲有一樣嘢好似。樣似係呢個 face and hand cream 嘅呢個係普通嘅過夜包裏面係冇嘅，係呢一個禮物包裏面先有嘅。咁呢個都好有紀念價值，我覺得。咁但係成個紀念包我最中意就係呢個小毛巾喎。呢個好正，好有紀念價值。咁呢一次由呢個紐約返東京嘅航班咧。佢呢個過夜包似乎同嚟嗰陣時有少少唔同喎，至少個顏色係唔一樣啦。其實嗰個牌子一樣嘅，但係咧就嗰個形狀係唔一樣嘅。呢個袋上次去紐約嗰程咧就係橙色嘅，同埋個袋咧係比較難睇啲嘅。但係今次紐約返東京嗰程咧就係扁平啲嘅呢個袋。同我回程嘅航班咧就點咗和食嘅。美味しいです。はい。お願いします。
第一餐食完冇耐，空姐就嚟問我要唔要食啲小食，咁我就要咗水果同乳酪啦。隔咗一陣，我自己又覺得好似有啲肚餓喎，咁就嗌咗雞包同埋雪糕。差唔多仲有個半鐘就降落啦，又係食早餐嘅時間啦。有日式同西式揀，今次我就揀咗西式。主菜係奄列煎蛋配薯菜，水準唔錯㗎，好味。咁啊，頭先係空姐咧就殺咗我一個措手不及啊！當我以為飛機就嚟降落嗰陣時咧，佢俾咗個好大嘅 surprise 我，咁就俾咗一個蛋糕我啦。咁上面有佢哋寫嘅字啦，寫Happy Birthday 有我名喺度啦，同埋有呢個航班編號啦。跟住咧就有粒朱古力嘅朱古力啦。咁啊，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好大嘅 surprise，就係有一杯響嘅 whisky 啊 ，Hibiki。有呢個酒而家喺日本都好難入手啊。咁啊，依家可以喺呢個 ANA 嘅航班上面飲到咧，覺得都係哇好幸福啊！試下哇些，乾杯！最後同 ANA 商務艙 JALUMU 打個分。ANA 去北美嘅商務艙機位喺官網大概買咁來回100萬日元左右，但 JALUMU 實在太優秀啦，簡直係用商務艙嘅價錢享用頭等艙嘅設備，所以除咗貴賓室有啲普通之外，其他我都全部俾咗滿分5粒星。尤其係服務方面啊 ，ANA 嘅機艙服務真係好到爆晒燈。我之前坐過唔少其他航空公司嘅商務艙 ，ANA 應該係最好最優秀嘅。尤其係今次有幸可以喺機艙內慶生，成個飛行旅程真係令我畢生難忘。唔知大家有冇坐過優質又抵坐嘅商務艙呢？記得留言同我哋分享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今次條片有啲長，感謝你耐心睇到最後。如果大家都中意今次介紹 ANA JALUMU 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啦。